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Jenny， 多謝你返嚟睇我亂咁煮啊！上星期呢，就同大家分享過湯蟹同埋蒸蟹，既然有蟹，當然就唔能夠冇蝦啦。我堅持我嘅揀食原則，今次要整一個花雕燜蝦。蝦買咗返嚟呢，就先要洗淨。今次買嘅基圍蝦呢，其實都好乾淨嘅，但係都係要洗3次。煮蝦最簡單嘅呢，應該都係白灼噶啦。但係另外呢，一樣咁簡單煮蝦個方法，其實係燜。材料好簡單啦，今次用薑片同埋蔥段都可以做到嘅。今次買嘅基圍蝦呢，都真係好生猛嗱，大家睇睇就知啦。離開咗水之後呢，都仲識跳，真係好新鮮啊！除咗蔥呢，今次仲要薑嘅。薑呢就好簡單啦，切片幾片就夠啦。將基圍蝦呢就放晒落煲度，之後加啲粗鹽，再加薑同埋蔥，之後呢就可以拎去燜噶啦。燜嘅時候呢，記住落中火。燜呢，其實呢就係將食物放喺個鍋度啦，而唔加水，就再將食物蓋上蓋之後用熱力焗煮。呢個方法呢，煮海鮮呢其實就唔錯嘅，最大嘅好處呢就可以呢保留到食物嘅原味。由於海鮮呢本身都有水分，所以喺燜煮期間呢都會有一啲水分留喺個鍋度，咁樣個鍋呢就個鍋底呢就唔會燶底啦。而家提大家鍾意睇我煮簡單嘢食呢，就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喎。燜咗大約10分鐘呢，其實啲基圍蝦呢大致上都熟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秘密武器就要出嚟啦，就係呢支花雕酒。通常例如煮燜蝦呢，我呢就會用1樽蓋嘅份量就夠啦。將啲花雕酒呢淋咗喺蝦上面呢就 OK 噶啦。之後呢，就要馬上呢冚翻個蓋，然後熄火。等一陣呢就可以正式上台噶啦。哇！一打開煲蓋呢，嗰陣花雕味呢都仲喺度，一睇就知啲蝦好好食啦。咁當然呢，就真係好鮮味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。